有冇得掹啊？好彩而家只係3更，仲有2更時間可以做。做咩？將白嘅改成黑，將原告改成被告。聽日喺公堂之上，長公子你記住。有為，有為，有為！嚟咩事啊，叔嚇？我明日起身升堂，你做咩家訪？陳大人倒探早就翻嚟啦。陳大人，喺正牌之院啊，你係後備嘅啫嘛。咁佢病翻好，梗佢升堂噶啦。我見你瞓得咁冧啊，費事嘈醒你，順便去沖個涼嘅。哇，叔！大人，大人，呢單嘢你你就唔好講咁多嘢，病埋先啦。病埋啊！叔，嚟，呢度張凳仔坐。